今日揾一個咧澳門嘅政府房屋，就係叫做經屋。一入到嚟5道門對住你啊，有啲似密室逃脫，好唔舒服啊！即係你入去洗手咧，你要兜路咯。570幾平方尺，190幾。就咁睇以為私樓嚟嘅。我覺得呢種磚係不失優雅。係有句説話叫做經屋永遠聖經，係 Forever Bible。繼上次咧，我哋馬九第一次帶大家睇樓咧，大家啲反應都唔錯。我身邊都好多人咧，平時唔係點睇㗎啦，都睇晒。係啦，咁啊證明條片大家喜歡啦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又揾咗啲新嘅樓。今日咧，我哋唔係揾啲私樓，今日揾一個咧澳門嘅政府房屋，就係叫做經屋。經屋有啲咩分別咧？即係同香港嘅嗰啲公屋啊、居屋啊嗰啲。經屋即係經濟房屋啦，其實有少少似居屋嘅，因為佢係屬於買嘅。而家嘅話就冇得自由市場咁樣去進行買賣㗎啦。即係你買咗之後，要10幾年後先至可以賣出去啦，同埋淨係可以賣翻俾政府嘅啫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帶大家咧睇2款嘅經屋，一款咧就係示範單位，一款咧就係一個已經買咗嘅一個未有家私嘅單位嘅。示範單位我哋會有由1房、2房到3房都會有，睇下示範單位先啦。係，睇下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呢一個嘅澳門經屋嘅1房1廳啦。首先我已經即刻有一個問題 ，Tommy， 呢個36.63 M2 係點計咧？你想計翻尺，係就乘翻10.764啦，乘11，即係400尺。400尺使用，550左右建築面積。你頭先問我你想變翻尺，我仲可以變其他㗎。台灣就有另外一個平嘅。冇啦，經屋我知係相對比較平啫，我哋都唔使下下平嘅。我中意睇翻尺多啲。我已經有啲燒腦啦，覺得突然之間計平。跟住呢個就係個廳啦。呢個係1房啊嘛。我係電視。舒適嘅。我略然覺得可以再闊啲，不過1房1廳嚟講，其實係啊，已經好大㗎啦。係我眼角高啫。但係個露台幾好喎！我想講而家即係好多所謂高尚住宅區咧，佢哋都唔會有露台，或者個露台都要塞喺廚房嗰啲隔離。但係我個人咧係非常之覺得露台係給予人能量同埋生氣嘅地方。係㗎，係啊，仲令到你嘅衣服係得到天然嘅風乾，然後唔使搞咁多即係化學嘢，又烘乾又加啲唔知咩珠咁樣。我覺得係我喜歡露台。其實 OK 嘅，擺個洗衣機咁晾下衫。首先我欣賞呢度嘅露台就係同個廳一樣咁闊啦。高尚住宅佢冇乜露台，可能係想佢出邊睇好靚咁樣，所以就唔俾人見到佢有晾衫嗰啲。係，但係我覺得係反人類設計。我覺得咁樣反而係自暴其短，因為我哋去過杜拜啲勁樓個露台大一大，晾衫係大一大，有自信係唔使搞啲咁嘅差嘢嘅。嗰啲咁樣嘅豪宅冇得晾衫係冇自信嘅表現。跟住又去到呢個廚房啦，1房1廳佢冇做開放式，我覺得已經好好。因為有時咧都睇到有啲私樓或者咩咧開放式咧，其實我唔覺得港澳嘅開放式廚房係舒服㗎咯，因為你有油煙同埋潮濕啊嘛，咁你去唔到啲味嘛。韓國嗰啲咧都住過，煮完嘢食你開個窗咧，跟住就冇咗陣味嘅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就係我私心啦，就係有門嘅廚房係好啲嘅。咁所以呢啲經屋嘅廚房都幾骨子，正常係啊。起碼都企到你2個人喺度，都企到啊嘛。你會咁㗎？睇開邊啲會咁㗎？我睇開嗰啲咧唔講啦。好市正咯，啲咯，佢其實睇落仲大過啲私樓。我覺得暫時望落去咧，佢冇所謂一啲想試啲新穎，但係要交智商稅嘅橋撩嘢。因為佢唔係真係賺錢攞到盡嗰種嘛。你見入到嚟，佢都係長方形一個，唔會有啲3尖8角位。其實1房嚟講算係好好㗎咯喎。係啊，間房算大㗎啦。佢都有高尚住宅區應有嘅窗台喎，咁咪都係想俾翻啲高級感俾大家咧。幾正㗎，其實我覺得咁樣。點解咧？因為以前嘅政府樓個窗冇咁靚嘅。呢個咪就係高尚住宅區個廳嗰個窗個格局咯。因為以前嗰啲政府樓佢就俾你一個咁大個嘅透氣窗咯，呢度就係牆嚟嘅。咁所以而家嘅政府樓其實我覺得係靚過以前嗰啲好多。好嗱，跟住呢個咧11啊。要唔要計數機啊？540到啦，係咪？大約啦，即係好似去咗外國咁啊，去咗其他幣值咁喺度使錢咁啊。但係政府啊，你出查屋字嘅個單位嘅證明都係會用平方米嘅，就唔會用尺。咁好唔劃一喎。你習慣啫
佢出面張圖咧，我想講一講，佢呢度擺到張4人台啊嘛，但係你哋睇下入到嚟，我想講4人台係點樣咁樣對定係咁樣？點樣可以睇到？唔係阿姐吹啦，換台啦，食乜嘢啊？快啦！我要靠邊一個咧，我要咁樣攬出嚟。好辛苦啊，大佬。咁呢個有少少表裏不一啊嘛。係啦，破門嚟㗎呢個，就唔怕，好似你上次咁，我暈到喎，好安全啊呢個。救佢啊！我知你跌落嚟，因為佢北嘅政府樓，所以佢安全上面應該係好需要有呢啲行。但其實幾靚，我覺得佢廁所同廚房啲牆身啊，我覺得呢種磚係不失優雅。係，如果佢嗰個磚嘅格局係全部抿實嘅甜字咁樣嘅嗰種咧，呢啲咧就有少少即係喐咗個位咧，我覺得會係。發現個水壺都幾靚喎，個紫色。係啊，你好少呢個紫色係有優雅嘅紫色。靚唔靚見仁見智啦，但正常就會外露外露嘅咯。哦，係啊。外露又有一樣嘢好啊，外露有咩好咧？漏水容易整啊，唔使拆咗幅牆，又唔使揾邊個漏水。但係我覺得佢至少咧經屋俾你感覺咧，佢呢度寫呢個窗台係人造大理石，佢至少個窗台都係同你平時喺嗰啲私樓度見到嘅嗰啲材質相近。我覺得佢係相對友善嘅窗台。係。同埋澳門咧，即係講緊我哋嗰啲經屋啊嘅位置咧，其實你唔會話除咗石排灣之外啦，我覺得好多嘅經屋咧都係喺澳門隔離就係私樓咯。係㗎，係啊。然之後可能你話本身有啲私樓望到嘅景觀，sorry，經屋都望唔到出啊。咁就睇你點諗咯，睇下你想喺架法拉利嗰度望架 Corolla，但係喺架 Corolla 度望住架。好似喺架 Corolla 度望住個法拉利係勁啲喎，條路就一樣嘅。你喺個法拉利度你望 Corolla 喎，咁我寧願要法拉利啦。你揸 Corolla，我想要晒，跟住我得閒住下又唔得啊。不過佢因為佢有個入息證明1人啦，或者係2人以上嘅家團啦，咁有個入息嘅範圍咯，同埋資產嘅範圍你要符合你先可以咯。都可以講下個價錢。啱啱一房嗰啲大概82到85左右，呢度就85到200左右。嗱，但係呢個同香港有啲唔一樣嘅，就係而家我哋澳門嘅經屋咧，係你買咗咧，你賣翻出去咧，你都一定要賣翻俾政府嘅。有句説話叫做經屋永遠聖經，係 Forever Bible，即係你唔可以自由市場咁流通出嚟。唔係呢句好㗎，你大家咪記得咯。你而家200萬買翻嚟，之後20年後你就200萬賣翻俾政府。係啦，咁就貨你真係居住，你就唔係攞嚟炒賣。同埋都要講翻佢係一炮過200萬買啦，但係其實你都係要問銀行借錢嘅，所以其實你都要俾啲都係要俾嗰個息率。所以見到你佢個價雖然係200萬，但係你個息其實講緊係還緊300零400萬嘅錢。貴咩啲息？啲息好貴㗎，2厘息成30幾年，你自己計啦嗰啲人。你當你要供晒成層樓，其實俾嘅錢就係咁即刻嗌完人打消嗰啲唔係。當然啦，你可能睇呢個數字300幾萬好恐怖咁樣啦，但係其實你要講翻就係攤翻開30幾年。當然呢樣嘢就係變咗你要綁住呢30幾年。同埋你對比翻私樓，其實都平好多。我嘅角度嚟講咧，就係你究竟係要買呢層樓，你純粹佢冇任何升值空間㗎啦。但係你供緊樓嘅錢同你澳門租樓係差唔多價喎，但係你永遠就係租緊一個係屬於你自己冇升值嘅物業咯。咁你到時真係你想套翻現，你都可以套翻200萬啫。真係齋租完就真係俾咗個業主咁嘅意思咯。呢個就係650尺咯喎，我比我想象中大喎，即係如果你話650尺嘅概念入到去，我唔覺得咁細。嗱，呢張飯台咧，呢個先係問水嘅4人飯台，係呢個出入位。個落塵區點搞咧？首先，觀眾好想問咩叫落塵區啊？未聽過呢個 terms 嘅。你哋邊度？我都係睇啲港澳嗰啲講落塵區嘅，就係講一個人翻到嚟，咁你擺低咩啊？擺低啲鎖匙啊，嗰啲咁嘅嘢啦。跟住咧，仲有啲咩咧？你件衫啊，唔拎入房嗰啲，放埋對鞋換拖鞋，嗰個地方將屋企嘅嘢置換。我自己就叫鞋櫃位或者玄關咯。落塵區會唔會好聽啲啊？玄關好聽啲。你食飯呢個位你唔可以食到笑咯，一開門磅咁。不過又咁講，如果你話呢一個價位呢一個咁樣嘅大細咧，咁有呢一啲嘅將就咧就可以平衡嘅。即係如果你話俾再700幾800萬咁樣，冇個玄關啊，就真係要鬧啦。
我覺得房呢度係幾有埋齊啲嘢，你就 feel 到冇問題啦。呢個3房其中1房，即係小朋友房，我覺得呢個係唔講就咁睇，以為私樓嚟嘅。我哋擺到呢張台，再擺到埋呢個櫃，仲有咁大個衣櫃，其實係好過小朋友嚟講，其實大人都好夠。主人房啦，即係叫做大房啦。有冇3個人？哇！你做乜事會瞓3個人咧？即係連埋個床邊，你可以擺個 BB 喺隔離啊！你喺呢個節目度不停透露咗你嗰啲私生活出嚟。有冇睇嗰啲人咩試房嗰陣咧，玩要咁？我試下咁樣。有。你係咪做埋出嚟啊？你做男嗰個啊？但個露台好似差唔多。非交付項目。哇！冇再開啊！師傅冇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真係嚟到咧現樓嘅經屋嘅地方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下，呢個係一個3房1廳嘅單位。不過我哋都補充翻咧，頭先我哋喺上邊睇示範單位嘅時候咧，有啲唔同嘅資料咧，我哋大概係俾咗大家，但係細則嗰啲咧，大家可以上網 check 詳細啲。我哋係應該講嗰啲咧，應該都正確嘅。哇！喺保安高科技保安。喂，呢個走廊正啊！首先佢好闊啦，同埋咧佢係集中將嗰啲垃圾房啊、電錶房係分開嘅，即係你唔會好近嗰個單位咯。佢呢條巷就擺晒垃圾房啊、水錶房同電錶房啊。呢度係好多私樓都做唔到嘅嘢，好人性啊！係啊，呢個位係好以住客嘅角度嚟做咯。因為就算私樓好多時垃圾房喺度，你個單位門口就喺呢度。咁而家新城呢個 A 區啦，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就係我哋澳門人要去搭港珠澳嘅時候咧，入去經過嘅一笪地方嚟嘅。佢就係鄰近於我哋澳門嘅黑沙環嘅東方明珠一個迴旋處嘅位咧，佢另外擴展填咗海一嚿嘅地方，係啦，咁就係嗰個地方就有好多嘅經屋會起喺呢度啦，咁就會有好多棟，唔知幾多棟，但係我認知就好多棟啦。嗱，而家大家睇條走廊啦，見到個地氈咧都係內裝緊嘅期間啦，但係外牆嗰啲咧睇落去就已經係搞掂咗。有你好中意嘅紫色水，真係紫色嘅喎。我覺得係咁嘅。紫色水管咧係嗰啲再生水，公廁。好嗱，3房單位啊，冇錯。完全唔一樣，個露台咧就冇頭先嗰個咁闊，佢深啲，但係冇咁闊嘅。嗱，可以出嚟呢度睇睇先，有個微級嘅。佢細好多喎，佢細好多啊個露台，比起啱嗰個樣板。佢係闊啲，深啲，但係就冇咁長咯。跟住咧，你望下咧，都可以望到一個休憩花園嘅角度咯。但係對面就係起緊第2啲嘅建築物㗎啦，咁所以對面就唔會有啲好開揚嘅景觀咯。如果你夾硬話有海景嘅都有，你望下嗰度，係啦，就係友誼橋嘅引橋嗰度啦，都係海景嚟㗎。有啲人係咁講㗎嘛。佢個窗台都係細一啲，唔同嘅戶型咯，只能夠講。同埋呢間房有啲細，應該係細房㗎。有啲細，但係單邊我中意嘅，兩邊窗。佢好正方啊呢個。我哋頭先睇係長形嘅，係啊，一入到嚟5棟門對住你嘅，有啲似密室逃脫呢個位嘅密室逃脫，真係好似啊！你睇下，係啦。咁不如開晒呢邊啲門先。一入嚟，我估呢個係廚房，個廚房係，喂嗱，你頂一頂對門先。差啲喎，同啱啱嗰個。呢個就係我覺得比較麻煩少少啦。嗱，你係雪櫃啦，雪櫃攞啲嘢過嚟呢邊，洗，跟住哇！Master Chef 啊，洗一切攞呢個就係運動型咯，但係都有個大窗嘅。嗱，呢個就方便啲咩咧？你喺度切嘢，我就喺度煮嘢食。啦，仲有5分鐘咋 ，Chef 跟住就係就係會。但佢有呢個。啱啱我示範單位嗰度有油壓櫃門嘅，咁呢個就有少少咯。少少，仲有呢個會自動閂門嘅都係。係，好，跟住呢個廁所啦。呢度門係厚嘅，係啊。你等我影下呢度門係好厚嘅，所以我一推過嚟咧，入邊刷緊牙嗰個會消失嘅。咁人哋刷緊牙，你又唔好入去啦。即係你過嚟望一望先。嗱，我哋頭先睇嘅咧，呢個係矮長變長方形咗啦，就冇咁長啦。全部都係適合拍劇。你試下開門啦。喂！有人咁播。嚟多次，影唔到。3、2、1，哇！係影唔到。1、3、2、1，哇！
應該你繼續講。同埋對門真係好厚，個角度都爭少少。係。譬如呢個位，花灑就喺入去嘅位就唔喺對面，因為個窗喺出邊。有少瑕疵，大家可以入去睇睇。呢啲係咪叫未抿得實？哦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哋啱啱先講完嗰種格局係靚啲，呢一個戶型啫。咁喂，好似俾人感覺實際有啲分別。可能係唔同大廈啫。係，我哋有個門係真係厚啊，個門係真係好厚。好唔舒服啊！即係你入去洗手咧，你要兜路咯。入咧刷緊牙嗰個就消失咗。你入去又要兜路，即係你咁樣先攝翻入嚟。佢呢個門係睇下有冇得點搞啦。我自己會覺得係有少少似去咗啲香港某啲油尖旺食肆嘅嗰種廁所嘅，你要避嘅嗰種。呢啲位就係要擴張嘅位置啊，因為咧你買咗啦，咁經屋永遠聖經啊嘛，咁當你要裝呢個，你一定會想換佢噶啦。當你要賣翻出去嘅時候，你就要還原。所以呢個就係嗰啲麻煩嘅位置，同埋印證咗啱啱小球老師講嘅紫色水管，中水不能飲用，就係攞嚟沖廁，環保再生水。因為以前澳門咧就俾人話就係我哋嘅沖廁咧都係淡水嚟嘅，都唔知係咪都係叫淡水啦，但係佢就明顯係叫再生水。係啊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入嚟會遇到嘅房啊，我哋睇一睇先。呢個房係點一間？食幾光猛咧入嚟，呢間房好光猛，哇！別有洞天喎，呢個係幾大 ？OK 喎呢個，呢個 OK 喎，我哋做工作房幾好嘅。哇，咁奢侈！佢望到個落邊個休憩花園嘅，因為呢個係一個低層嘅單位啦。其實幾好啊！喺自己個平台嗰度有公園，你小朋友就落去玩，又唔怕去出馬路。哦，係喎，佢嗰度有公園，有嗰個滑梯嗰啲。係啊，你可以嗌阿女翻嚟食飯啦！煮飯煮得夠金香，開飯又使乜四圍窗？你又做呢個動作咧？做呢個動作啊！我驚阻住。冇，我知你慣嘅，我知你慣嘅。懷疑你煮餸淨係着圍裙嘅啫，陰啲行性感到齋圍裙。好，睇埋呢間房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咦？呢個窗台咁過窄。嗱，呢啲係特登嘅，因為佢係要就嗰個景觀。如果你個窗直望咧，就望住對面。咁你而家斜望咧，你有小罅景，但係都係俾對面層樓遮住嘅。咁起碼採光啊都會好少少，就唔會直對又望住大家。其實你都樓底都 OK 啊，都 OK 啊。咁呢間應該係細房啦。嗱，佢其實個插蘇擺喺度咧，你就係擺到張單人床。我哋見到呢度咧，大家可以分析下你哋覺得有好嘅地方、唔好嘅地方啦。但係我就想問下呢度係幾多尺同埋幾多錢咧？尺咧，呢度係570幾平方尺，錢啊190幾， 190幾有找。係澳門幣喎，澳門幣啊，唔係港幣。澳門幣啊。哇，咁3房200有找。開心㗎，所以抽到經屋嘅人都係幸運㗎。咁樣如果佢計翻1、2房都係百幾嘅話，咁好似3房真係好抵喎。咁呢個咁呢啲會唔會貴啲啊？話高層就會貴啲嘅，低層就會平啲。百幾萬以前澳門樓價高嘅時候買個車位㗎咋，所以有個單位3房正啊，試正咯！我入到嚟就係覺得。不過呢個我而家咧，我唔知澳門人，我覺得澳門人都仲係嘅。呢個廳咧個動線咧，你生活緊啦，你需要出入嘅人嘅動線就會係咁橫跨呢個廳，就唔會喺個廳隔離行過咯，就會好多人係咁喺度。你做緊啲嘢，突然之間有人開門就有啲多啲交流咯，大家咪。而家屋企就係少交流啊嘛。呢度正喎，佢呢度4部電梯，12伙人，唔係好使爭嘅。28層就都澳門嚟講算高啦，但係香港嗰啲咧就算普通。你就唔使自己玩㗎啦，肯定係啲阿婆㗎啦，肯定係啲阿婆玩㗎。你哋唔喺度，我哋可以玩住先。就咁樣真係得閒落嚟咁樣捉下棋啊，做下運動都幾爽，望下啲花花草草。哇！你睇下，如果你中呢邊嗰啲單位，你係望到新葡京嘅。哇！你做乒乓波打喂，唔係呢度咁大風係打唔到乒乓波嘅。哇！但係呢邊嘅角度係爽咯。但係我想講，佢個景咁靚，但係佢整幅牆係咁嘅咯。要睇翻上去睇，成個外港碼頭嘅景觀啊！個景都200萬啊，真係。呢一棟叫做東城大廈，咁就應該佢個戶型就唔係我哋頭先睇示範單位嘅嗰種嘅窗台啦。但係頭先我想講，我哋有影過下出邊其他嘅經屋咧，係有嗰種窗台嘅喎。
可能再新啲啊嗰啲係。頭先係有嘅，呢度係冇，唔係呢度係冇啫。但係呢度你會見到係呢一棟係應該冇露台景㗎啦，即係廳嘅景係唔 good 嘅，可以咁講。即係我哋老實説講翻出嚟，政府樓有 view 嘅係 bonus 嚟嘅。係啊，講真，政府樓你已經係唔好差咯。係啊，但係佢有好咯呢度。其實呢個好過澳門某啲某啲區份㗎啦，即係佢無論空間，因為始終澳門半島咧，佢山多地少咧，就好難規劃嗰啲地方。但係呢個就成個填海區任你畫，所以啲空間就似啲香港嘅新市鎮咁樣咯。呢啲就係我哋頭先睇示範單位嗰啲窗台啦，見到啊？呢啲係新啲㗎嘛，勁靚咯！根本就係私樓嘅樣嚟嘅。我唔講你覺唔覺係經屋啊？佢係真係你見到個廳啦，高尚住宅嘅嗰種私樓嘅露台一樣咯。係啊，俾你晾衫咯。我真係想睇下呢啲經屋喎，如果有嘅，你哋又想我哋開箱俾多啲朋友仔有得睇嘅，你就俾我哋話俾佢知。任何澳門你覺得有特色嘅、值得睇嘅樓，你都可以 DM 埋㗎有。然之後 Tommy 唐樓啊，豪宅啊、別墅啊、劏房啊都得。房棟啊，你有嘅你都可以俾我哋。可以。澳門除咗經屋啦、社屋啦，其實依家仲多咗兩種房屋型號嘅，一個叫做置換房，一個叫暫住房。暫住嘅意思就係舊區重建啊，油漢嗰個舊區咁樣啦，可能清遷咗一班人暫住咗入去先，咁嗰度起好再搬翻過去咯。仲有老人啊，老人屋嘅而家有長者公寓嘅就留言一下，因為呢個係突然之間見到嘅，我哋都冇得做功課。都有樣嘢就顯示到嘅就係，除咗香港成日話有好多地方都拆晒啦，咁澳門都有啲真係太過有危樓嘅情況嘅地方咧，都係要面臨一啲嘅清拆嘅。留言交流下啦。